一個 ginger hair， 就即係一個紅髮。因為大家都係俾人歧視。係啦，因為原來嗰個細路仔雖然佢係英國人，但喺個班裏邊佢俾嗰紮金髮啊，嗰紮啡髮，嗰紮睇小琪，自細都係咁。佢自己有一種即係自我受害意識，所以佢中意咧喺先天上中意翻同嗰啲有色人種交往。10個9個都係，唔信你網嗰度留言嘅邊位朋友，你喺讀嗰啲咁會唔會係有條橋就係話，如果想追鬼妹就追呢個 ginger hair？啱啦，冇錯啦，係嘛？嗱呢啲咧，大家有共同話題喎。即係金髮係最難追嘅。嗯，嗱呢個咧，書本嗰度係冇呢種知識嘅，因為金髮嗰啲自認為靚啊，係嘛？同埋自認為不。但係我聽講話有人黑人最難追喎。邊啊？黑人最難追喎。女仔。係啊。因為你要同好多黑人嘅男仔嚟競爭喎。咁啊，呢個生理上你自然陷於弱勢啦，係嘛？呢個嚟嘅原因嘅。好啦，咁。